我哋而家揾個舒服嘅坐姿坐低，或者你可以瞓喺度。你可以嘗試想像你嘅尾龍骨到頭頂，好舒服咁向上咁伸展，放鬆身體。慢慢你可以選擇合埋眼，或者將你嘅視線垂低少少。然後我哋依家用鼻深深咁吸入一口氣，再慢慢呼返出嚟。我哋再嚟多一次，吸氣，感受你嘅肋骨輕輕咁向兩邊撐開。呼氣，我哋膊頭放鬆，成個上半身都放鬆。我哋依家嘗試喺心裏面默默咁諗，我依家呢一刻完全喺度。我哋慢慢將我哋嘅注意力移去我哋嘅頭頂，可以留意下有冇咩特別嘅感覺。慢慢我哋向下觀察我哋眼睛、鼻、面珠燈、下巴、頸，慢慢咁放鬆。然後我哋繼續向下去到膊頭，你嘅前臂、手指尖。如果你感覺佢有少少緊張，你可以慢慢將佢鬆開。我哋依家將我哋嘅注意力轉去胸口同埋腹部嘅位置，喺度觀察下我哋呼吸嘅節奏。然後我哋去腰、大髀、盤骨、膝頭哥、小腿，再去到我哋嘅腳腕、腳掌，感受下你身體同地面接觸嘅穩定感。我哋依家嚟專注我哋嘅自然呼吸，吸一啖氣，心裏面數一；呼氣嘅時候，我哋數二。慢慢數到10嘅時候，你可以再由1開始數。假如你發現你嘅思緒游走咗去第二度，唔緊要，你可以輕輕咁提醒自己，呢個係我嘅思緒，然後你可以慢慢返去專注喺呼吸同埋數字嗰度。你可以依家慢慢開始停止數數，就咁靜靜地享受下呢一刻嘅寧靜。
而家可以將一隻手輕輕咁放喺心口嘅位置，默默咁同自己講：希望我平靜、安穩，保持開放接受嘅心，對自己友善。然後我哋最後深深咁再吸一口氣，慢慢咁將佢呼返出嚟，開始輕輕咁喐下自己手指、腳趾。喺你準備好嘅時候，你可以慢慢將分開雙眼，帶住呢個專注同平靜嘅心，開始你嘅一日。